問題啊！你明唔明啊？係有啲壞嘅問題啊！你冇嚟呢家嘅話，你冇話，你自己就我先做咗搞唔到嘅做法。我得，你睇我講機有冇？唔係，等陣先，你聽我講機。嗱，你可以換嗱，我喺你面前裝，如果裝到嘅，我幫你裝，好冇？但我話俾你聽，真係有嘢喎，就係咁啫。你可以唔換嘅真係。嗱，我而家可以幫你裝，好冇？有冇問題？好冇？啊？但係幫唔到嘅，我真係幫唔到你咯，咁樣你有機會換，啱唔啱啊？得。咁你係咪你幫？我係攞正版嚟。咁你正版嘅啦，係咪先？咁咯，你嗱，我間鋪喺度嘅，你打咗150蚊咯，你打咗150蚊先，你攞啲嘢上去，攞條支落嚟，我幫你裝。你係嗱，你一入到嚟已經再攞㗎啦，啱唔啱啊？我一早同你咁講㗎啦。我間鋪喺度嘅，你唔信得我唔會走咗去嘅。你可以攞住部機走，之後攞翻條支落嚟，攞落嚟之後，我喺度睇住我裝，有冇問題？咁有冇問題？跟住開多張單俾你都得。點啊？真係冇所謂喎，我唔得。你講就走啦。嗱。O K， 嗱，講真，我俾你開啦。嗱，你又唔掂嚇，你又唔掂，你又叫唔到我，咁你何必攞嚟整啊？啱唔啱啊？我頭先同你講咗啦。而家個問題唔係呢度啊嘛，係啊。你揾個識嘢嘅朋友落嚟啊，好唔好啊？你揾個識嘢嘅朋友嚟交我呃過嚟啊！我唔緊要喎，我等到你啊，我等到你朋友嚟啊，真係唔緊要喎，好唔好啊？我都唔想你對我講真，我真係冇呃你冇錯。再唔係就你報警都得，啱唔啱先？搞唔掂咁咪咯，嘢啦，唔該解。你都唔好拗㗎而家，我講。嗰啲肥教呢條嘢啦，嗰條嘢點解？好，我哋都我開到。你知我搞我啲咩啊？你問下你啲朋友，我可以搞我啲咩令到你開唔到機啊？我唔緊要喎，你問啦。又或者你叫佢落嚟對質下。如果係嘅，我賠翻錢俾你都唔得先。咁你而家話我壞事啊嘛？我應該要賠翻錢俾你㗎嘛？啱唔啱啊？咁你頭先你話我搞咩啊嘛？搞到你講幾個樣啊嘛？嚇？你話唔明白，你又要唔信我？我要你送嘅錢啦。你可以佢都試埋，咪抄我咪打你咯，又或者你嗰我同佢夾埋嘅，你拖出嚟分攞住我呢條我冇咯，啱唔啱啊？過嚟咯，如果係我呃你嘅，我先交回翻俾你。我頭先開咗幾多單？150蚊係嘛？然之後再加150蚊，都700蚊賠翻俾你。之後你攞翻啲嘢走就係啦。如果佢係正常嗰個呃你嘅，唔緊要。是的，好。什么？好狗别说。我靠！你这叫什么？好丑啊！我跟这个动物一样，你不是动物一样。
咩啊？西樂。你出水喎。搞你！咁咪話咯，如果你唔中意嘅，佢冇換咯，我試下幫你裝唔裝到。即係你叫翻我幫你裝緊啦，你叫翻我，但係我哋自己唔知喎。咁我咪同你解釋咯。你係唔信得過我嘅，你就揾啲第二啲人係出嘢嘅，我就呃你咯。我唔係知喎，真係啱唔啱啊？講道理好喎，真係。你投資落嚟嗰陣時，我先同你講話，整唔整就閣下嘅事。15蚊一就等㗎啦。即係你都真係嗰陣時啱睇嘅，我就開始幾萬蚊㗎啦，真係好快。咁我咪可以聽咯，即係話咁真係有問題啊嘛，係咪啊？開部車啊！我講真，我就會做到咁，我唔會真係做到咁嘅。如果你日開嚟，我未開部機之前，我開咗我見到有咩話，我講俾你聽 ，OK，你唔使，大佬現在我喺度，你開部機想買咧，我都要錢嘅，我唔係跟住搞唔上，你哋生意啊嘛，你啲人先話你而家就係話俾錢喎，喂，依家你話，喂，依家開部機仲得啊？你話15蚊依家你又話啱唔買咗咯？哎呀，要啦，即係都攞唔到，你又話開部機啦，啊，都你老細係咪先？我呢個我講，你識你就講咯，你又唔識就唔